JDM 延續經典系列第3輯又係 Honda， 不過今次有啲唔同嘅係 Jace Racing 嘅 S2000 摩和，大家應該知㗎啦。嗱，為咗答謝今次借車俾我哋嘅朋友咧，我特登帶咗呢個加德士 Tacon 添加劑，等佢睇個引擎洗咗啲污糟嘢。哇！真係要做足熱身先至可以上車，否則會老抽啊！因為個門檻好闊啊，同埋佢呢度個頂已經變咗硬頂，咁所以成個出入空間好細。第一次試一架咁接近賽車嘅街車，大帽山出發。對唔住，我哋又喺大帽山試啲車咧。咁事實上，除咗呢啲路，亦都冇乜咩路可以啱試嘅。哇！真係好賽車。哇！呢個 brake 真係好硬啊，同埋好初段已經好大力啊。但係佢個 brake pedal 比較高少少，可能你真係轟嘅時候，其實呢個 brake 就會自然踩深啲，就做 heel toe 就易少少。但我哋呢啲行街速度，其實做 heel toe 係有啲要隻腳去就一就佢。嗱，呢啲似係 LSD 嗰啲做嘢，因為佢係 two way 嘅 LSD 嚟嘅，即係有時收油轉彎都會有嘅。個 brake 同個避震咧夾到咧，即係你一踩，好似冇乜中頭嗰種感覺，好好啊！哇！我諗成個大帽山都聽到呢架車，好誇張啲聲。其實喺車裏邊聽又唔係好覺嘅，咁但係我諗外邊係好得人驚嘅，啲聲大到。其實咧，我唔覺得話真係好蹬好蹬。當然我唔係揸得好快，但係唔知點解咧，我個胃係好翻滾，因為可能架車撐得好平穩好盛，但係嗰啲 G-force 嘅影響力仲喺你個身體發揮住嘅。其實裏邊啲嘢好似超級攪拌機咁噶啦。哇！佢有啲好 aggressive 喎，即係頭先扭軚幅度稍微多少少，我再俾多少少油，哇！個尾係好傳統嗰啲 mechanical LSD。哦，你要咁轉啊，我就幫你啦。咁呢一段係要特別慢嘅，因為會刮底嘅。稍為條路面係濕嘅就已經係咁啦。其實我冇乜點俾油嘅頭先嗰度，我諗住順住行嘅真係。不過而家條胎未行熱嘅，好老實，唔算好可怕。因為即係我一回少少軚，個油門微調少少，其實就翻嚟個 traction。驚唔驚頭先？唔驚，真係。好啦，而家翻去揾翻阿龍 Sir 先。哇！張凳好包啊，龍 Sir 坐唔坐得咧？都要夾佢坐一次噶啦。龍 Sir 今次大唔大整蠱啊？哇！你都知道啦，賽車同埋改裝件啊，唔係我擅長嘅嘢嚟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以一個觀摩同埋學習嘅心態去試下呢架車。頭先咧，你未拆軚盤爬上車，好痛苦我見你。係啊係啊。雖然你近排減肥有啲成績，但係都好痛苦。佢係需要一個練習嘅過程嚟嘅，即係其實你只要個次序啊，係頭手腳做一次嘅話咧，就之後就 OK 㗎啦。即係等於嗰陣時你喺貨車片嗰陣時教你點樣上嗰啲冇錯好高嘅貨車，你唔好行錯。係啦，有步驟嘅。
哇！我發覺咧，而家我哋嘅身處環境咧，好似一間大工廠裏邊啊，好嘈，好多金屬嘅聲，傾傾框框，個頂有頂響，個極力子有極力子響，個 LSD 有 LSD 響，仲有引擎當然響啦，死後又響啦，全部都係聲音。喂，其實車本來就係咁樣嘅聲嘅，所以你哋而家寵壞了啊，習慣嗰啲好寧靜啊、好舒服啊、冇任何機械雜音啊，嗰啲咁嘅車係近呢幾十年做到咁嘅咋。你睇下嗰啲60、70年代嘅車，其實都係咁嘅聲啊，齋上嚟。都係嘅，特別係高性能嗰批，邊有咁多隔音啊？更何況呢架係拆咗好多嘢啊！即係鐵皮工廠，但係好多啤機喺度，咣。頭先我揸完呢架，再跳翻我自己嘅電車咧，兩個世界，天堂一樣。但係呢架過癮嘅，呢架過癮。過癮啊！係啊，嗱呢架車係好特別嘅，因為 tailor made for 一啲嘢嘅。咁所以行普通嘅路咧，要特別小心。係啊，係啦，呢個容許我哋陣間再慢慢講一次。即係好得意，肯定係上一手車主好個人化地做咗咁樣嘅設定。係講咗咁耐，我哋都未講呢架係咩車添。呢架係日本 Jace Racing 嘅 S2000 魔王啊！咁我諗好多車迷都認得呢架車嘅，但係嚟香港啊，應該我都係第一次見。咁當然買呢架車嘅朋友其實唔係出牌嘅，佢諗住帶去賽車場玩下 track day 啊嗰啲嘅。難得我哋有得試下呢啲都係 tailor made for 賽車嘅。我哋有飯錢啦，總之。咁實際上呢架嘢改咗啲乜嘢咧？容許我睇住嚟講少少啊，因為每一架都比較 tailor made 嘅。嗱，首先呢個 F22C 嘅引擎攞大少少嘅，2300就變咗。計馬力咧就有333匹，咁如果度碌咧就有270幾匹嘅，都算好高嘅喎。因為 NA 引擎嚟嘅啫嘛，你搞嚟搞去，其實嗰個提升唔會話太誇張。係啊，仲有個轉數就係而家去到8000轉嘅，咁就當然仲要改下啲 header 啊。水箱啊，碳纖嘅風箱啊，鈦合金嘅死喉啦，咁所以啲聲係好勁嘅。好明顯係好薄嘅金屬傳出嚟嘅聲嚟嘅。咁仲有就係個尾牙，好多人揸 S2000都會換嘅，就係換咗個4.444嘅 Final Gear Ratio 啦。LSD 而家係 mechanical two way 嘅，咁呢個係有啲怪嘅。陣間我哋再傾一傾啊！當然仲有譬如彈弓避震啦，頭尾嘅彈弓避震都重磅咗噶啦 ，anti-roll bar 又粗咗噶啦，頭係33mm，後係30mm，跟住就係套 brake 啦，就係 Annis 特登 for Jace Racing 去搞嘅 brake 嚟嘅。咁啊胎 size 都唔同咗，拎嘅當然係靚嘢啦。但係呢個 brake 咧，頭先傾偈都講啊，望落去平平無奇。係啊。但係實際又非常好，好嘛？佢其貌不揚啊，唔係咩碳纖啊，唔係咩大碟咁樣啊。係啊，就係有鋼貼落坑。當然佢中間係floating嘅，咁但係你嗰個腳感咧係非常之好啦。一踩落去你就即刻知道佢已經到咗啦。然之後你要調整你嘅力量，好微細都得。大力收咧就即刻有反應，當然同車輕有關係。係啊，但係總之我覺得呢一套就係。真係望落去平平無奇，但係性能就超高嘅。超高，超高！再加上而家佢個避震係 set 得好好嘅，即係我所講嘅好好係真係落 track 係好好嘅，應該。即係冇乜 pitching 嘅成個頭。係。如果你嘅 brake 係做到嘢嘅話，呢個更加快啊！反正一停我即刻停，嗰種感覺係好強烈，同埋嗰種摁落去有股力俾你嗰種感覺咧，好微妙嘅。即係我哋好少講 brake 嘅感覺㗎嘛。啊，可能我哋都俾啲下阻力縱慣咗咯，但係呢種 racing 嘅感覺就係你踩落有少少實，但係你再一落去原來可以微調嘅，好微妙嘅其實。即係其實操控嘅嘢，點解我哋話操控直接啊，或者係人車合一啊？其實講嚟講去就係由你個腦指揮你嘅手腳，係啊，去控制架車，到架車俾到你有反應。你中間有好多嘢嘅，最主要就係個 mass 啦嚇，mass 入所有嘢都慢啦。跟住就係嗰啲物料嘅變形啊、虛位啊、啲 K 卡，只要呢幾樣嘢一搞掂咗，你就覺得好似個人隻腳剎緊車，好似董輝咁樣。董輝嘅比例係最直接嘅。大家知唔知邊個係董輝啊？自己上網抄下啦。你見到佢幅圖就知道佢隻腳點解咁直接。事實上咧，呢架車真係用咗好多碳纖嘅，大家見到㗎啦。咁借呢架車俾我哋嘅朋友咧，講咗個趣事俾我聽嘅。即係佢喺日本成架訂翻嚟啦，係二手嘅。咁但係嚟到嘅時候咧，居然隨車有一個副車架，一副引擎原裝嗰副，拎就好常見嘅，軚盤、迫力
俾翻半架車你，好得人驚。咁即係換言之，呢架車係換咗好多嘢。呢位朋友亦都喺香港磅過呢架車嘅，如果滿油咧係1200幾公斤嘅啫。講埋呢個 LSD 啊，因為 two-way 嘅 LSD 係好神妙嘅，點解要 two-way 咯？點解收油都要 lock 咧？嗬，可能真係同我哋啱試完幾轉車就發覺有啲徵兆嘅。首先，我試完咧，總係覺得條胎係暖唔到啊！尤其是我今朝早嚟嘅時候，試咗2-3轉，總係差少少啊！摸落去個胎，我摸邊啦。點解好似都仲係好微暖啊？係啊，佢又想甩尾咯喂！冇辦法，我有準備啊！你有準備啊？即係以大帽山咁嘅路況、咁嘅天氣，其實應該一轉就應該亂晒嘅條胎。RE71 RS 我哋都試過好多次嘅，但係到阿龍 Sir 啦，我已經揸幾轉啦。佢落車都喺度摸胎啊！究竟哇發生咩事？好奇怪，我走幾轉大帽山啊嘛，翻上嚟摸下條胎。應該熱晒㗎啦嘛，係啊。咁但係奇怪地，我哋摸個頭胎先啊。係啊。頭胎咧，我哋摸個外胎角咧，唔單止凍冰冰喎，仲係滑溜溜喎。好似新胎咁。係，好似新胎咁，但係架車係行咗若干時日㗎啦嘛。係啊。咁所以我就將條胎擰出嚟摸一摸啦，發現咧裏邊係有行道嘅，外邊啊冇乜點行嘅，即係好明顯就係呢個車嘅頭胎 set 咗個好大嘅凸勾。係。啊，跟住我哋走去睇下條尾胎啦。條尾胎咧，因為尾轆車始終係暖嘅，over 都暖嘅。但係奇怪一樣嘢就係嗰個外胎嘅胎邊咧有明顯嘅磨損嘅。有明顯嘅磨損啊！呢個車嘅車主係好中意玩 drift 嘅，所以因此咧，我哋就明白點解個限滑差速會係咁樣啊 set 到。係。呢個限滑差速係 set 到非常之容易鎖合嘅。無論你係加速或者減速都好啦 ，two-way 咧都係好容易鎖嘅。係。咁所以落雨呢架車真係出唔到街，我覺得。但係亦都要話龍 Sir 講多樣嘢先，個凸勾較到咁大，有乜好處先？我哋以前有條片講 Formula One 嘅，都講過呢一個情況嘅。凸勾大咧，轉彎係 sharp 啲嘅，令到呢個車，譬如你喺 track 裏邊行啦，轉彎係會反應係會敏鋭啦，喺街度行反應都會敏鋭。係敏鋭到咩程度咧？再睇埋個車尾咧，就係敏鋭到。就係咁啦，極端啦，就係要嚟甩尾嘅。係啊，所以頭先我哋兩個揸完都發覺，咦呢堂太個轉向反應明顯係比我哋之前試過嘅 S1000係快喎，仲要明顯地快喎。係啊。咁當然數據上或者官方嘅資料或者買車翻嚟嘅朋友都冇呢方面嘅資料提供俾我哋嘅，但係一揸就覺得係快咗㗎啦呢個。即係以前嘅 S2000咧，點快都好啦。佢係好漸進嘅，呢架咧你領軚唔單止個車頭快啦，個車尾又快，兩樣都快。兩樣都快。你一領軚之前咧，一定做咗心理準備先。係。其實而家呢副計咧，明顯係大咗馬力啊扭力嘅，咁但係都唔係我哋要評價嘅地方嚟㗎啦，因為佢真係輕咗好多咧，齋上嚟個感覺已經唔同晒啦，同埋佢嘅 tuning 都幾明顯係真係去鬥車嘅 tuning。係啊。即係唔單止話條胎行唔暖，我哋大帽山裏邊谷一輪啦，行部 N 先都行唔暖啊！係啊，頭先我哋就係發生過一件事㗎。係啊，但係我哋嘅習慣係咁樣嘅，即係任何借車嘅朋友都可以知道嘅。我哋冇必要嘅時候唔會立亂揸下車嘅。咩叫有必要咧？有時揸快少少咁解啦，拍出嚟靚啲咁啦。但係一過咗個鏡頭，我哋就好慢嘅，其實真係好慢嘅。咁呢架車亦都一樣啦，我哋落山盡量留住落啦，高少少波段，等佢唔使咁大 loading啦。突然間見到個車尾有啲煙喎，聞到有燶味喎，哇！好驚啊！突然間阿龍 Sir都緊張起上嚟啊，即刻停低熄車先，跟住再睇下個溫度。呢架車咧個水膽係 set 得好低溫嚇，係啊，好快就着水膽噶啦。係啊，係。咁換言之，我哋經常落車嘅時候都係70零度嘅啫，好低溫。咁但係你有講過個 point 噶嘛？咁低溫就有第二個問題啦。係啊，因為引擎嗰個零件咧個公差嚇，即係個 tolerance 設計喺某一個溫度之下咧就做嘢啱啱 fit 噶嘛。咁未到嗰個溫度嘅時候咧，嗰啲間隙就會大啲嘅。咁所以凍車個間隙大咧，如果我哋落斜路咁收咗個 throttle 咧，個 intake 咧會好大真空啊，咁啊周圍索啲嘢入嚟咯。咁於是乎咧喺個油槽啊或者盤頭裏邊嗰啲偈油嘅霧氣咧，都好容易會索到入去燒埋咯。
係。頭先我哋打開引擎都見到啦，其實本頭已經有條喉駁咗另一個儲存武器嘅。嗰個透氣喉咧就係正常，係啦不過佢呢條咧就超級勁。佢所有設計純粹都係為咗喺長期發揮高性能。係啦，高溫你踩佢，佢仲開心。係啦，佢仲更加精神。反而你慢慢地等佢凍啲啊，仲死。你諗下嗱，我哋喺山腳踩咗上嚟啦。啊！而家水溫係84度，溫係94度。係啊，其實佢都仲係未達到最理想嘅狀態啊，係啊。所以佢當其時就吸咗一啲偈油，就燒埋去。係啊，咁但係之後我哋知道嘅原因就等佢粗魯少少啦。冇錯啦，正常咁 warm up 曬架車先至開啦。係啦，咁就好啲啦。由呢啲咁嘅細小嘅嘢咧，你就會發覺呢架車真係一架賽車嚟嘅。而唔係話我 wide body 好有型就算嗰種嚟嘅，即係好似頭先我哋揸嘅時候，每一腳回油咧，砰撞一撞，砰撞一撞。你又講呢啲？係啦，就係呢啲啦。嗱，呢啲咧，我喺賽車場係好有感受嘅，成日遇到噶啦。咁啊，龍 Sir 你又解釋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嗱，喺呢度換一換位先啦，因為都比較多嘢講。我哋繼續換一換位，繼續講。係啦，講埋呢個，講埋呢一個傳統嘅故仔。好似呢啲咁嘅賽車，首先賽車嘅力子就梗係冇咁多呢啲咁樣嘅 torsional spring 啊，希望啲動力唔好有流失啊嘛，所以咧個嘅力子本身咧就已經好硬㗎。咁硬冚硬呢啲力量傳翻上個 engine 咧，嗱我哋傳統嘅私家車咧就揾幾個膠腳咁樣做 engine mount，但係咁大力嚼落個 engine 度咧頂唔順嘅，所以呢啲賽車咧你見到佢有支橫撐住個 engine 同個車身中間。咁即係話咧，所有嘅力量咧就去個車身度食晒㗎咯喎。係。咁因此加油收油，就會成個車身都有反應咯。咁個車身就傳到落去你個囉柚啊，你個腰骨嗰度啦，上翻你個腦度啦。就係咁啦，就係咁啦。係啊，我哋以前細個坐嗰啲九巴都係咁嘅。咁啊係喎，咁啊係喎。咁再加上咧，你踩油點解會反應咁快咧？即係除咗所有嘅 damping 全部移走晒，反應夠晒直接之外咧，你仲睇下佢個風箱啊！個風箱好似我食飽飯嗰個胃咁樣，好誇張。其實嗰個風箱做到咁樣嘅形狀咧，亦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個原因係乜嘢嘅。就係你一開 throttle 嗰下咧，因為你閂咗 throttle 嘅時候咧，其實你成個 intake 都係真空噶嘛，所以你一開嗰下咧，佢係需要大量嘅氣索入嚟嘅。係啊，咁如果前面嗰個位係窄嘅話咧，咁你一開咗個 throttle 咧，個 bottom 咧就去咗前面嗰啲窄位喺度啦。咁所以咧，佢就類似一個水塘咁樣啦，養住一啲空氣，相當大面積嘅空氣，可以俾你應付到第一啖加油。咁就唔會話後勁不繼啦嘛。咁然之後個 engine 再上咧，佢後邊啲空氣就嚟得切㗎啦。係，所以我哋頭先打開引擎蓋咧，再認真啲睇下啲細節嘅時候，哇！呢架真係相當 tailor-made 嘅一個賽事用嘅車嚟嘅喎。行街當然你引擎壞嘅話，當然個力量你唔會覺得唔夠嘅。日本仔好中意嘅喎，即係唔知點解將呢啲賽車去行街嘅喎。香港就真係其實痛苦嘅，你平時行。我諗凡係有汽車工業嘅地方咧，佢對於賽車運動咧都係好尊重啊，正面啊，係啊係啊，容忍度高啲係啦，容忍度高啲嘅係啦係啦。但係就算我哋喺大帽山咧，即係呢架車，其實個底盤咧又未至於硬得好誇張嗰種嘅。不過佢好多聲，冇隔音咁滯，咁你變咗成架車又輕啦。個人係承受晒呢啲嘢嘅，但係你話單純拆開，淨係講避震機，佢唔算好誇張㗎。喺我哋試過我啲 aftermarket 改裝嘅車，其實呢個都算係幾 sophisticated 嘅。係啊，即係呢樣嘢咧，其實係一個啟示。即係我哋本地車迷嘅改車，總係覺得改車就應該改硬佢。其實硬定係軟啊，行程有幾多啦，搞硬個 preload 係幾多咧？係同個場地有關，係啊，同你行嗰條路線有關啊，第二狀況有關。呢架就係一個好嘅示範咯。本身係一架完全係賽車嘅 set 嚟嘅，但係你唔覺得佢硬到，係行街行唔到。其實行到嘅，特別係我一路揸嘅時候咧，一路幻想自己喺日本咧，其實日本嘅路係冇問題嘅喎。日本嘅路咪就係香港嘅靚路咯，所以佢唔會有石屎面都彈下彈下彈下嗰種嘅路面，起碼唔多見啦啊！真係踩上高轉咧，根本就係一個4盤賽車嘅聲嚟嘅。
如果大家有去過珠海賽車場或者肇慶賽車場，你留意下啲 Civic 啊，嗰啲4盤就係呢啲聲嚟㗎啦。所以賽車運動令到人哋咁神往咧，即係唔單止話快啊，或者熱啊，嗰個滿足感啦，淨係呢啲咁嘅震動啊、聲音啊、味道啊，係，仲有味道嘅，全部都係會令到你好過癮、上癮嘅。係。結唔結實啊，龍 Sir 呢啲聲？正啊！其實個 engine 成個 swap 咗，我哋唔知佢裏邊做過啲乜嘅，估計都係我啲嘢啦，嗬。係啊，即係偷輕啊，用啲物料唔同咗啊 ，clearance 再做得靚啲啊，好 Type R 嗰種處理手法嚟嘅。咁但係就冇交代過啦。即係如果講改 Honda 嚟講 ，Jace Racing 係其中一間幾出名嘅公司。每間廠都有自己獨門之秘嚟嘅。係啦，所以呢一個 recipe 齋上嚟係幾過癮嘅呢部引擎。當然，如果你話講鬥，咁啊真係睇成架車嘅 set up 啱唔啱嗰個場地。而家呢個 set up 咧，總括嚟講，我哋相信係漂移嘅，或者係唔係漂移比賽，而係一個好中意揸快車，係好中意落 track day， 但係又好中意用車尾行先。係啦，咁樣嘅選擇嚟嘅。係啦，講個秘密你聽啦。頭先你未嚟到之前，我已經甩咗一次尾嘅，因為太微亂第一轉。再加上你知大帽山有幾個位係有啲水嘅，係啊。咁就我定住油門過啫，嗰個彎去到，係啊。不過好快修正到嘅啊。佢嗰個限制差速嗰個 preset 個力度真係好大，同埋個車胎嘅角度咧又好得意嘅，係。所以你話係咪完全好容易發揮晒個車 grip 咧？可能要煲到好熱先得咯。係啊，同埋喺賽車場咧最好就老實啦，龍 Sir，我都係第一次試呢一類改裝廠成架改好咗喺香港路面試嘅車，我第一次嘅啫。你覺得日本人改車嗰種手法，你 O 唔 OK 咧？其實喺技術上高咧，即係而家嗰個資訊都好發達，咁就買物料咧都好容易嘅。即係只要我想揾乜嘢咧，網上都可以揾到。但問題就係佢哋嗰個路面經驗多啦，賽車場多啦，經驗累積係比較容易。咁呢樣嘢係佢哋優勢嚟嘅。咁同埋嗰啲所謂工匠精神咧，係真係唔同嘅。好似我咁從事過機械行業咧，就會明白嘅。即係唔同國家嘅機器咧做出嚟咧，機械嗰個手作啊，嗰個精細程度啊、仔細程度咧，都係唔一樣嘅。咁係咪日本係最好咧，或者係德國最好咧？即係好難話最好或者唔好咁去比較嘅。係，而係真係有自己嘅特色咧，我哋一望就知嘅。好啦，我哋今日試呢架魔王 Jace Racing S2000，都係一次體驗嚟嘅。賽車究竟嚟到街道上會係點咧？不過我哋都戴翻個頭盔先。呢架雖然我哋成日都提住佢係賽車，佢有冷氣嘅。仲可以擠到嘢嘅，其實個真係 setting wise 嚟講，未係完全100% 係賽車嚟嘅。係，但係我諗都有，你估8成9成？係啊，佢係好容易去到某個賽車場裏邊，因地制宜。係啦，咁啊改少少，你執嘢就得㗎啦啊！係啦，就落場啦。同埋咧呢架咧個鼻咧，你有通風口，已經整咗俾你㗎啦。即係其實你見得到 Jace Racing 就係覺得你唔係唔 racing 係嘛？結果我哋帶咗嚟大帽山。我哋成日都戴頭盔嘅就話，我哋咧就帶佢嚟呢度咧，其實咧係一個錯嘅選擇啊嘛。我覺得今次錯唔晒喎。錯唔晒啊！試到啲嘢喎，係咯。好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啊，咁就comment 啦、share 啦、Facebook IG 啦。有興趣就加入我哋嘅會員啦，我哋都有實體活動㗎。雖然唔係成日搞，係嘛？大家見下面啦。好多謝晒。拜拜。試完一部咁熱血嘅車，除咗我哋嘅心情要冷靜一下，都要幫部車回一回血，帶佢去入翻滿加德士嘅白金汽油 ，keep 住用比 Tecon 清潔副機器，將部車 keep 住一直都咁威猛。今集差唔多啦，下集仲有好正嘅 JDM 嚟緊，敬請期待。